大家好啊，咁啊歡迎繼續收睇啊！希望未訂閱朋友幫我訂閱啦 ，share 同啲朋友分享下。話咁快咧，已經去到3月尾噶啦，咁啊今集咧揾嚟一條全部金標嘅片啦。咁有時啲朋友問點解冇金標啊？咁今集就有啦，即係不過老實講都唔係太多，得6款嘅啫嚇。咁啊3月尾如無意外應該都唔會再出片噶啦，因為月尾咧可能都有啲嘢做，未必喺香港添啊，咁啊所以搞唔到咁多嘢啦嚇。咁啊希望大家喜歡支持一下，咁啊喜歡嘅好 WhatsApp 打俾我61804313，咁亦都講一講賣一賣廣告啦。咁小弟而家開咗個新嘅 channel，就一個叫做會員嘅專頁。嗱，首先咧，大家而家睇緊呢個版面啦 ，K 集標分享啦，呢個版面啦。希望大家訂閱咗先啦，撳咗訂閱啦。撳咗訂閱咗之後咧，側邊就有個加入呢個字嘅，撳咗入去加入咧，咁裏邊咧就撳呢下，咁啊加入。咁但係要收錢嘅，每一個月收5蚊，咁5蚊係 minimum 噶啦。咁點解要收5蚊咧？咁裏邊有啲會員嘅資訊啦。即係都係買賣嘅片嚟嘅，但係就得另外一種形式㗎啦，一隻嘅啫。一個月亦都唔係好多片，一個月幾條片嘅，5、6條片咧，我相信啊，咁啊暫時開始都未夠一個月都跑5條片，咁啊即係希望揾啲另類少少、特別少少嘅嘢啦，咁喺呢度同大家睇睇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大家唔係諗住買賣嗰啲，就唔使撳入去都冇問題㗎。不過希望大家支持下啦。咁裏邊有啲特別啲嘅 topic 啊、Palma Gianni 啊賣嘅，咁但係呢啲就我平時呢個 channel 我就少擺出嚟，因為始終啲冷門咧配對嘅客人相對於又少啲嚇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喜歡啦嚇。咁啊，喜歡嘅亦都可以直接揾我 WhatsApp 61804313嚇。好啦，今日咧就揾嚟6隻金標。咁點解有啲朋友話點解呢家好似金標係咪少嗰啲咧？真係少嗰啲嘅，其實都最主要一樣嘢貴啊。咁啊，可能有啲話喂唔係啊，其實市場上都有啲平㗎啦。咁講真啦，睇款嘅啫，其實就嚇。咁因為金標唔同金咧，就即係你唔啱款，你溶咗佢咁佢就可以做第啲嘢。但係金標有時做出嚟，我好難叫你哇，因為呢隻標有8兩重，你又走去使15萬買啲你自己唔想要嘅嘢，你冇乜可能噶嘛，係咪先？都要結合埋個款啦，同埋價錢啦，呢幾點嘅因素。不過我認為咧，金標嚟緊咧，即係金，我會覺得佢繼續會升嘅。我覺得有排升添啊，仲要。我覺得呢個市場都會萎縮噶啦。點解咧？唔係話啲人唔中意，唔係話有咩問題。即係大家如果有睇香港嗰啲有上市啊，間金行都有上市，咁你睇下嗰啲業績係倒退啦，咁當然都生意麻麻地啦。咁點解咧？貴得滯咯。咁你依家啲金3萬幾蚊一兩，即係非無必要，你都未必真係想去購買嘅，真係嚇。咁我覺得都係咁嘅。但係金標就真係低水嘅。金標以前咧會有一個內涵值啦，即係譬如金標係可能佣金值3萬，咁但係隻標唔會3萬俾你噶嘛。但係因為而家啲標你升唔到上去啊，最主要就係佢要升上去，但係你升唔到，咁變咗當然有啲朋友有啲會攞用咗佢啦，咁有啲消失咗噶啦。咁但係有啲咧就咪縮嗰個內涵值咯，即係可能一隻標你拆咗個機芯，得翻個殼，其實同你用咧唔係爭好遠錢嘅啫，即係依家就跌到去咁嘅境界。如果再變態啲，再升多少少嘅，咁直情用咗佢算數㗎啦，真係會有啲咁嘅情況㗎嚇。咁我梗係希望，梗係 keep 喺度好啦。老實講，始終隻標係靚啊嘛。咁今集咧揾嚟6隻標，6隻標都係比較大隻啲嘅，正常尺寸啦，40至42 mm， 好尺寸，同埋亦都價錢我覺得係好就嘅，全部都係1萬蚊美金之內。你去買得到嘅，6隻都係二手嘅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1號先。1號啊 Brightening 啊 Montebello 啊 Nefertama 系列嘅42 mm 直徑，咁樣一隻嗱好特別，一隻手動上鏈㗎，呢個唔係自動㗎，型號嘅 H48330嚇，48330 42 mm 非常好嘅 size。其實 Montebello 呢個款亦都好耐㗎啦，亦都即係 Brightening 嘅經典款啦。呢個用 ETA 嘅手動機芯嘅，就唔係一個B02啊，即係唔係 B01、B02係手動啦，唔係嘅。不過我覺得亦都唔係太緊要啦。以我買賣咁多 Brightening 嚟講咧，我覺得啲朋友都唔係話真係好在意係咪自家嘅，都唔係嘅。其實都即係睇個款嘅啫。我覺得都係啊。咁啊份量都好勁啊。咁啊一個物底設計，咁啊 Leon Brightening 就係嗰個創辦人啊。咁啊同埋嗰個大樓嘅進客啦。咁啊物底哇好梗係嗰個份量梗係勁啦。咁啊〜原裝嘅鱷魚皮帶都好新嘅，原裝18K 金嘅針扣，咁呢隻咧有出世紙嘅就63,000蚊，但係就冇盒，咁都正常嘅，因為嗰個年頭嗰啲盒好多都係啲膠盒，佢甩晒皮唔出奇啊。咁啊隻錶有130克重，嗱，今日其實咧6隻錶咧重量都相若㗎，尺寸亦都相若。以前嘅金錶咧個份量咧就勁啲嘅，我都覺得啊，130克重，4兩未夠，但係都3兩幾㗎啦，3兩半咁上下啦嚇，63,000蚊1號啊 Brightening 嘅Montebello。好，2號嗱呢隻
呢隻咧其實都買過好幾次嘅，我覺得即係以一隻入門金錶嚟講咧，係一個極抵玩嘅事嚟嘅。一個 Omega 嘅 Seamaster Equiterra 150米，咁啊41.5mm 嘅直徑18K Rose Gold，呢個款咧賣得多，通常係 Annual Calendar 嘅。咁你有啲朋友覺得越簡單越好啦，咁你就再簡單啲啦。咁其實佢對照咪即係好似即係好似等於你買 Luma Datejust 咁咯，即係就係得個日曆嘅啫。咁啊自動嘅透底設計，咁啊配一個折扣，咁啊以現行款有折扣嚟講，佢係好抵玩嘅呢隻都。咁啊原裝帶條帶都非常之新。咁呢隻咧就 full set 紙盒全齊嘅，型號咧叫231.53.42.21.05.002。咁呢個錶咧就停咗產㗎啦，2021應該係17、18年已經停咗產㗎。不過呢啲咧就貨尾嚟㗎嚇。咁啊呢個錶咧係有有保嘅。24年錶4年保啊，咁呢啲即係正常嘅，其實而家就難㗎啦。有啲朋友成日問啊，有冇啲現行款金錶跳樓咧？以前係有，依家咧就真係依家我就真係唔見有啦。依家就嚇咁啊，即係可能會有嘅，啲跌飛星座嗰啲賣唔到嗰啲，但係都唔會係最新嗰啲咯。因為而家啲金好貴，即係聽聞都係賣唔到，不如用咗佢再做個好個減平減賤出啦。咁呢啲即係以前嘅，真係亦都好平，定價亦都平嘅，14.3萬嘅啫。嗰陣時定價咁真係平啦，而家冇可能㗎啦嚇。咁依家咧呢個 full set 全齊131克，同頭先佢哋爭1克，咁冇乜分別啦。62,000蚊，咁亦都係爭1000蚊啫，都係冇乜分別嘅。62,000蚊 full set 紙盒全齊有保㗎呢隻嚇，保到2028年㗎，咁狀態亦都係極佳嘅。其實咧打一隻金錶咧，即係我唔知大家點睇啦，打一隻金錶其實都幾殺食嘅，其實都即係着短袖衫，哇！你唔好話皮帶或者膠帶啦，即係始終有個頭翻咁上下大，其實我都係偏好買大嘅，即係你望落去咧，其實真係哇，即係望落去真係離遠都睇到哇金光閃閃，係真係唔同 feel 嘅，真係會中毒嘅呢啲嚇。咁呢隻咧就都係好抵嘅，我覺得都嚇62,000蚊啫 ，full set 全齊㗎嚇，2號 Omega Seamaster Equiterra。好，跟住3號 Bulgari。型號叫做 BBP41G Bulgari 啊呢隻嚇，咁用 LP Model 機芯嘅41mm 嘅直徑黑面，咁啊個面係 curve 嘅嚇，咁啊亦都係馬魯石嘅標杆，有啲厚度啦。原裝嘅鱷魚帶好新條帶，咁原裝嘅針扣個底咧一個透底啦，一個叫做 BVL328嘅機芯，即係 LP Model 嘅機芯，因為依家即係 LVMH 集團㗎啦 Bulgari 咁啊收購咗 Zenith 咁啊用 Zenith 機芯都順理成章嘅。咁啊個面設計各方面靚，真係好靚㗎嗱。咁啊呢個咧個粒的亦都有粒馬魯石嘅標冠喺度。講一講啊，其實有啲朋友可能唔知啊，都問過我好多次。其實呢啲錶咧嗱，首先佢咧平時啲錶咧掹半格出嚟咧就調日曆，呢個掹半格咧係扭時間㗎。除咗最新嗰啲 Zenith 機芯先至係好似一般錶咁，第二格咧。不過扭日曆當然唔好響近12點扭啦。第二格扭到盡咧先係調日曆嘅，咁唔係話有咩問題，係咁嘅，隻都係咁。以前舊嘅 Zenith 都係咁嘅。咁呢個錶咧就 full set 紙盒全齊㗎嚇呢隻，咁就2017年嘅錶，哇再咗買單添喎呢個。呢個買單咧喺 Bulgari 專門店買，澳門 Bulgari 專門店買，但係講真啦，我真係日本費嘅，又流落咗去日本。咁我俾我睇到，原來專門店都有折嘅喎，173,000蚊95折啊，咁啊95折都係要16萬幾啦。咁同埋呢啲定價都係以前啦，依家亦都唔會呢啲價錢㗎啦。隻錶131克重啦，咁啊亦都係同頭先 exactly 一模一樣啊。咁就63,000蚊 full set 全齊啊，咁啊63,000蚊，咁啊其實真係質量得好勁啊。其實咧呢幾隻錶講真啦，你一日先再講啦。呢啲題外話。咁啊63,000蚊啊，呢隻3號嘅 Bulgari。4號卡地亞 Pasha 42mm Chrono， 型號叫做 W3020-151，用一個8100MC 自家計時機芯嚇，原裝鱷魚皮帶，原裝接扣，咁啊42mm 亦都大尺寸嘅 Pasha 嚟嘅嗱，咁帶上手俾大家瞧啊！就咁嘅咁呢啲款咧，呢隻咧就齋錶冇任何配件。咁其實之前我都買過啊，呢啲錶7萬幾啊，嗰陣時就齊嘢嘅7萬幾。咁依家呢個就單錶冇配件，嗱型號叫做 W3020-151，嗰陣時係7萬幾8萬啊，我記得即係唔係話7萬頭啊。咁依家咧就69,800嚇，69,800蚊
係啦，69,800蚊，就定價係197000蚊㗎呢隻錶。2017年已經停咗產嘅，197000定價，而家69,800，揾得翻3分一咁上下啦。呢隻錶咧，嗱大家42呢就重啲啦，卡地亞147克4兩㗎啦，差唔多150到4兩咁爭3克就好少㗎啦嚇，差唔多4兩重呢隻錶。4號卡地亞69,800單錶㗎呢隻嚇，跟住5號。Gasuti Original 啊，咁呢隻叫做 Sanetta Chronometer， 咁啊 Big Day Power Reserve， 咁啊42mm 嘅直徑，型號叫1-58-01-02-05-01，咁啊亦都係2017年咧已經停咗產嘅錶嚟㗎啦。咁啊42mm 嘅直徑，嗱呢隻錶咧之前就拍過片，其實呢幾隻錶都有拍過片嘅，大家可以睇翻啲舊片啦。如果想了解多啲，最特別之處咧拉粒的出嚟，佢就即刻係回零啦，秒針。第二咧，嗱你睇下係可以逐格調校㗎，個秒嗰個分針秒針啊。一般嚟講唔會咁樣調校㗎嘛。嗱，同埋一個靚到飛起嘅機芯啦，嗱大家睇睇啦啊，一個靚到癲嘅機芯，咁啊一個原裝嘅接扣啊。上次賣過一隻嘅，但係上次嗰個接扣啊舊款，呢個新款嘅，但係近似啦。老實講到嚇，咁呢隻咧就42mm嘅直徑，有 Power Reserve。仲有一個點嘅，呢一點係咩嚟嘅？日與夜顯示，咁依家咧就係介乎日頭與夜晚之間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個顯示就嚟6點鐘啊嘛嚇，咁啊戴上手俾大家睇下，42mm 咁都作為一隻日用錶，咁我覺得就幾有存在感。我成日講嘅一樣嘢係一隻金錶，我覺得有個厚度，有翻咁上下大細咁帶出嚟，咁啊都幾威武。咁呢隻錶咧就單錶冇任何配件，129克嗱，隻錶都差唔多重嘅，129、130、131啊，咁咧就72,800蚊啊，定價24,200啊，咁而家72,874，得翻1/4價錢咁上下啦嚇，咁不過 Swatch Group 係咁噶啦，呢啲二手即係新嘅都自認得大，咁二手嘅都更加誇張，咁啊7萬零蚊，咁啊都。即係咁講啦，其實個定位咧就比嗰啲 Panel 系列咧嗰啲偏心嗰啲咧就貴好多嘅，其實就不過可能大部分朋友都中意買嗰類款啦，咁但係咧個機械啊、構造啊各方面咧就比嗰啲咧就勁啲嘅。手動啊，呢隻手動上鏈嘅，呢隻5號啊 Gasuti Original Sanetta Chronograph 啊，講多次型號叫1-58-01-02-05-01嚇，咁啊5號72,800蚊呢隻 Gasuti Original。好，跟住6號啦。呢隻我都好中意啊錶，今集裏邊嚇6號啊，積家其實買過幾次啊 ，Geographic 系列嘅 True Second 啊，40mm 嘅直徑，型號咧叫 Q8012520嚇，咁呢隻錶咧用呢個770嘅機芯，呢個咧亦都咩叫 True Second 咧？可能有啲朋友或者唔明㗎話，望落冇乜特別咯，大3針一隻，咁亦都有啲叫做 Dead Beat 嘅，嗱試一試俾大家睇下。嗱，熬一熬，不過唔好咁大力熬啊！嗱，其實啲錶咧停咗嘅時候咧，我建議上10下8下鏈，咁啊等到佢識喐嘅時候咧，咁啊用自動嘅動力帶佢行得啦。咦，大家睇到，咦係咪石英錶嚟㗎？咁梗係唔係啦，係一隻咧即係跳秒嘅錶啊嚇，每一秒都係做，佢扮到好似石英錶咁樣嘅。不過呢隻錶咧，各方面一來尺寸我覺得係幾好啊，40mm啦；二來咧其實咧個針面啊個邊嘅打磨，大家睇下啦，即係同埋佢有啲厚度啊。嗱講實話，我唔係好中意嗰啲 Ultra Thin 嗰啲超薄嗰啲，我唔係好中意嗰啲系列嘅。咁呢隻其實真係。咁講啦，好多收藏家中意買呢隻錶嘅，其實都咁呢隻錶咧，上次嗰隻有紙，今次就冇啦，單錶嘅啫。咁啊72,000蚊單錶冇任何配件，咁啊市場上我覺得好平㗎啦，呢隻錶都咁大家可以研究一下。其實呢啲錶咧，即使係有鋼嘅咧，都要4-5雞嘢嘅。以前咧嗱，即係而家去到片尾啦，講啲題外話。以前咧鋼錶同金錶咧個 difference 咧係1倍嘅，通常都1倍嘅。但係由於而家咧啲金其實貴咗好多，理論上就唔止應該1倍嘅，但係就加唔到上去嘅。咁好多錶都係形成咁嘅僵局喺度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好似呢一啲咁嘅金錶啦，咁如果價錢唔高嘅，其實幾皮嘢即係唔好話淨係我呢啲啦，邊度買都好啦。幾皮嘢金錶你唔好太細隻嘅，你喜歡個款嘅，其實都可以眯埋眼買㗎啦，都唔會點錯㗎啦嚇，幾萬蚊。即係我亦都着迷咗，亦都唔怕同大家講我自己嘅 collect 裏邊嘅錶咧，我即係依家
唔好話大部分啦，起碼超過一半啦，超過一半啦，可能有6、7成啦，都係金標嚟嘅，咁啊就係咁嘅原因啦。但係嚟緊我哋都會收手噶啦，想唔收手唔得，冇咁多嘢買嚇。咁你叫我買隻新嘅，我冇咁嘅勇氣去買。咁有啲朋友問有冇啲近年啲嘅款，係有，不過近年啲嘅款就要俾個近年啲嘅價。咁而家啲金標咁貴，咁即係你話會唔會好多人放出嚟？又冇咁容易咯，真係嚇。咁如果你係真係衰啲講啊，香港個 market 你香港咁下下都同你用稱金去計嘅，咁啊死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好啦，今日咧就分享呢6隻嘅金標，喜歡嘅 WhatsApp 打俾我61804313嚇，61804313，咁啊應該都要4月再見㗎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